Annyeonghaseyo，我係 Vanessa，歡迎大家返嚟我嘅 channel。咁喺首爾第一站，我哋就嚟咗附近嘅超市，之後我哋就搭的士嚟咗東大門呢一間嘅酒店 check in 啦。咁呢間酒店幾好啦，有好多嘅枕頭可以俾我哋揀。咁喺酒店休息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搭地鐵啦，就去咗呢一間嘅髮型屋度剪頭髮。咁我同我個 friend 都係一早預約咗嚟呢度剪頭髮啦，所以都有得網上預約，好方便。呢個就係我嘅新髮型啦。剪完頭髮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食晚飯啦。咁本身呢，就諗住食呢一間好出名嘅炸雞，本身仲諗住可以堂食，點不知佢淨係可以外賣啦，所以我哋就買咗返酒店食啦。食完嘢我哋就出咗嚟行批發啦。跟住呢一架 shuttle bus 係可以免費搭嘅，咁我哋就搭咗過嚟 APM 呢邊啦。咁我哋一落車就去咗行呢兩間好出名賣飾物嘅鋪度行啦。如果你想要一份更加詳細嘅批發商場嘅攻略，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可以 send 俾你噶。咁第二日我哋就落咗聖水洞度行街啦。咁我哋咁啱經過呢間好出名嘅鋪頭，就買咗鹽麵包嚟試，咁我覺得係超好食。咁我哋就行咗好耐，去咗呢一間 Fresh 有介紹嘅 cafe 啦，但係我就自己覺得就一般般，唔使特登嚟食啦，同埋一個人食一份的確好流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木先生行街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圍繞成個聖水洞周圍行下 hea 下咁咯。咁到咗午餐時間，我哋就去咗食呢一間刀削麵啦，但係我哋都等咗1粒鐘，咁大家可以網上拎位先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周圍行下消化下，然後等上跳舞堂啦。咁呢一個我哋都係喺佢嘅官方網站上面預約。夜晚我哋就返咗嚟東大門呢邊度食炸醬麵。又到第2日啦，咁一大朝早我就嚟咗江南呢一邊度做 personal color test 啦。咁晏晝我哋就返去明洞嗰邊度行街同食 lunch 啦。呢個芝士煉奶年糕我就覺得試一次就夠啦，唔會再試第2次。呢一間免稅店就完全冇收穫，冇以前咁好行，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唔使嚟。再之後我哋就落咗下面度買呢一個好出名嘅 cheesecake。我哋夜晚就嚟咗呢一間度食烤肉，咁佢啲肉係勁彈啊，勁好食咯。然後我哋今日嘅宵夜就係晏晝買嘅 cheesecake 啦。呢一日嘅早餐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嘅 egg drop 度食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返酒店拎埋行李就轉酒店啦。我哋喺首爾第2間住嘅酒店就係呢一間係雲大。呢間酒店就係乾濕分離啦，就唔同我哋東大門嗰一間嘅。喺酒店房休息咗一陣之後，我哋就落咗去行街啦。
晏晝我哋就去咗延南洞度食呢一間韓式同西式嘅 fusion 菜。咁我覺得呢間嘢嘅 CP 值都幾高嘅，個食物嘅質素對得住個價錢。咁跟住我哋就行咗一陣去買呢一間幾出名嘅蒜蓉包試下，佢係真係勁重蒜蓉味，所以可以一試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好出名嘅店度畫咗一幅自畫像啦。咁下一站我哋就嚟到我稱佢為女人街嘅呢一條巷仔度行下。行完女人街之後，我哋就行返出去雲大呢條大街，然後去咗呢一間化妝掃店買化妝掃啦。今日嘅晚餐我哋就去咗食呢一間馬鈴薯排骨湯，但係呢間嘢有啲小失望，冇以前咁好食，同埋份量咁多。話咁快又嚟到第二日啦，咁我哋呢一日就去咗參觀延世大學，然後就去咗附近嘅新村，早啲過嚟呢一間排骨店度排隊食嘢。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搭地鐵嚟咗呢一個嘅漢江公園。佢同地鐵站的確有啲距離，所以如果怕麻煩嘅話，我會建議你搭的士過去。咁一場嚟到，我哋梗係要食個拉麵先再走噶啦。咁我同我個 friend 都起碼喺度逗留咗2個鐘先捨得走，因為真係太舒服太 chill 啦。夜晚我哋就翻嚟雲大呢一邊食橋村炸雞，真係勁脆勁好食。嚟到尾二嗰日嘅朝頭早，我哋就嚟咗安國站嘅 Artist Bakery 度食早餐。咁呢一日我又係失策，唔記得咗喺 Catch Table 度拎位，所以我哋最尾揀咗外賣就可以快啲，然後喺出邊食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呢間公主韓服度租韓服着啦。咁我哋仲預約咗佢嘅拍攝服務。咁全部嘢我哋都係 Facebook book 嘅，因為逢星期二景福宮會閂門，所以我哋就嚟咗呢一個昌德宮。咁今日嘅 lunch 我哋就去咗港狀市場度解決，食咗呢一間好出名嘅麻花卷，真係勁好食，大家一定要去試。當然唔少得呢3樣嘢啦。咁食完嘢我哋就翻雲大度做醫美，呢間係朋友介紹嘅，咁我就做咗最簡單嘅補水療程同埋針清。咁夜晚我哋就去咗呢一間烤豬店度食晚飯啦。咁呢一間啲豬你可以揀係濟州即日運送，佢係有人幫你煎埋嘅，啲肉質係勁 juicy。最尾一日我同個 friend 都唔執輸啦，最尾去咗食雪冰，同埋去又買多轉橋村炸雞食。最後一日嘅朝頭早，我就帶咗我個 friend 嚟食呢一間豬肉湯飯，食完我哋就出發去機場啦。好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啊，記得 CLSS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